睇到單新聞，咁就話姜濤墮海啦，喺西環嗰個海濱長廊嗰度。咁我其實有少少嘢想講嘅，咁就講翻早喺6月頭嘅時候啦，咁我就做咗個唔係幾理智嘅一個行為啦。咁就喺呢個30幾度嘅高溫啦，仲要係天朗氣清，即係話好曬嘅。咁我咧就攞住個籃球咧，就出咗去呢個中山紀念公園嗰度咧，就射下波啦，叫做下運動喐下咁啦。咁我屋企去嗰個中山紀念公園球場咧，咁就會經過嗰條海濱長廊嘅。咁我就嗰日大概中午點零2點到啦，咁我就沿住嗰個海濱長廊行去球場啦。咁我記得我大概射波射咗，我諗唔知半個鐘至9個字到啦，我已經發覺哇好唔對路，因為真係好熱、好熱、好曬、好曬。咁我已經 feel 到咧有啲唔對路啦，有啲驚中暑啊，因為開始好似有啲已經暈暈地咧企唔穩咁嘅跡象。咁我心諗就唔好搏啦，快啲執嘢走。咁就呢嗱執埋啲嘢去廁所洗個面咧，咁就走啦。咁我就連衫都冇換嘅，係啊，因為我嗰陣時第一時間我心諗，我想快啲衝翻屋企沖個涼咁啦。咁我就執好晒啲嘢，沿住呢個離開球場，沿住呢個海濱長廊咁行翻屋企啦。咁我大概行到2/3嘅路程咧，咁咧就竟然俾我撞到佢喎，俾我見到佢啦，唔係撞到嘅。咁我離遠見到，咦，姜濤嚟嘅喎。當時咧佢係着住黑衫黑褲嘅。好老實講，如果有 fans 聽到我以下講嘅嘢，可能會唔高興。咁但係我真係只係講翻出我嘅諗法啫。我當時離遠見到佢個當時嘅外形或者裝束咧，係真係好難睇，係真係哇好肥喎！原來佢真係，因為我真係第一次見到佢真人啦，咁肥嘅。咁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咁樣。咁佢真係着住黑衫黑褲嘅。咁佢當時個樣或者佢嘅表情，因為佢同我係有一兩牙 eye contact， 佢又見到我又見到佢咁樣啦。咁但係咧，當時咧，我都形容翻自己，我係一個衫都冇換，成身濕晒，個樣極樣衰嘅狀態之下，所以我當時雖然有一刻諗法，哇姜濤喎，係咪應該揾佢影相咧？係咪應該攞部機出嚟拍片拍低佢咧？咁但係當時我冇咁做咯。點解咧？其實原因我諗有2個嘅。第一就係我自己喺咁樣衰嘅情況下，影乜嘢相啊？我真係快想衝翻屋企，沖個涼，整翻乾淨幾個人啊！咁第二就係我會企翻喺佢個立場嗰度諗，我身為一個咁嘅平民咁嘅蟻民，我咁嘅狀態我都唔想俾人見到。咁調翻轉，佢作為一個偶像明星，佢都唔想俾人見到啦，仲話影相。咁所以咧，我就冇做到呢個行徑啦。咁但係我就回頭望一望咁樣啦。而咁咧，我當時嘅第一個，即係心裏面第一個反應就係，或者個感受就係，唉，真係陰公啊！佢要揀喺一個咁嘅鐘數，晏晝2、3點，極度曬、極度熱嘅情況下，佢為咗低調，唔俾人認得，所以要着黑衫黑褲，有嚟自己一個人，係一個冇人，應該唔會有啲咩人會認得佢嘅地點嗰度，佢自己做運動跑步。我心諗真係，哇！真係陰公，佢真係慘啊！真係，因為我喺翻佢嘅角度諗，因為佢驚俾人話佢難睇啊嘛，俾人話佢好肥啊嘛，話佢唔好睇啊嘛。作為一個偶像有咁嘅身形，所以咪佢唯有自己選擇喺一個
最少人、最冇人留意到佢嘅狀態之下去做運動、去跑步咯。我係覺得第一個感覺係覺得佢，真係慘，真係陰功，真係冇陰功。跟住我仲幫佢諗咩啊？佢唔係話佢存喺即係西環喺個頭附近，佢自己買一層樓有個單位㗎嘛？點應該有 clubhouse，點解唔係 clubhouse做 gym 啊？咁有乜咁陰功走出嚟要跑步？咁但我心諗佢咁嘅知名度係咪真係咁方便、咁隨心可以去個 clubhouse 度做下運動咧？根本佢因為所有人都有自尊心嘅，我覺得個個都話佢難睇，佢自己都覺得㗎。我心諗，咁佢點樣可以衝破自己嘅關口，去到一個 gym room 嗰度做 gym 做運動咧？根本佢就唔可以隨心咁樣去做到一個運動，可能你又要俾人有好多唔同嘅目光啊，可能俾人騷擾到啊，根本佢就唔可以好隨心咁做到一啲運動咯。咁所以佢就選擇咗一個最艱難、最少人嘅地點去跑步。呢個係我睇翻我當時我自己記錄嗰條打波片咧，係應該係今年嘅6月2號嚟。嗰陣時應該真係冇，起碼32、3度，係真係會曬，係真係會中暑嘅。佢仲要着住黑衫黑褲喎，同佢啱啱琴日嗰單新聞着住黑衫黑褲嘅情況係一模一樣。所以我想先表明立場啦，我唔係佢 fans，我冇話點樣特別中意佢，或者點樣特別憎佢唔中意佢嘅。我只係知道有一個好紅嘅一個年輕人，係啦，咁佢好多受住好多負評，好多人講佢嘅壓力。咁我估下，其實佢有咁嘅身形咧，可能佢真係身體上有啲毛病都唔出奇，搞到佢咁嘅喎。咁我成日聽人講有一種嘢叫做荷爾蒙失調啊嘛，咁會唔會因為荷爾蒙失調影響到佢一個人會突然間暴漲或者有啲暴瘦咁樣咧？咁其實係因為佢承受住一啲壓力，所以搞到佢咁都唔定。咁講翻單新聞啦，咁好多人就揣測佢係咪自殺啊，定係有啲咩飲咗酒啊、剔咗嘢啊、食咗藥啊咁先跌咗落海啦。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咧，因為我真係親身見過撞過佢，真係有喺嗰個時間嗰個鐘數喺嗰個地點度，佢自己一個跑步，仲要真係着住黑衫黑褲，因為我相信佢唔想俾人認到啦。咁唯一你可以話佢笑佢有冇常識㗎？咁嘅天氣，你着住黑衫黑褲去跑步，實中暑嘅喎。咁我相信佢可能覺得自己仲後生啦，冇咁容易啦。但係其實真係中暑呢樣嘢係真係嗰一刻嘅啫，你自己可能唔覺。咁所以我只可以怪佢點解冇考慮到呢一點咧。以上咧就係我想講翻一個親身經歷。我亦覺得暫時嘅報道話佢因為跑步做運動嘅過程身體不適，小心跌咗落海。我相信呢個事實個可信程度幾高嘅。當然啦，實際佢琴日發生咩事咧，我都唔可以做判斷，我亦都唔知。咁就大家去俾大家一個參考咯。